大熱愛足球，天賦賜俾佢喺佢足球生涯裏邊發熱發光。佢嘅一生嘅光輝係燦爛無悔嘅。佢為香港足球界付出咗努力，得到無數球迷嘅愛戴。佢嗰種樂天、樂觀、樂於助人，以及對朋友嘅熱誠，亦為佢帶嚟無數嘅好朋友、摯友。好多謝香港康文署、香港足球總會等各界肯定佢喺足球界嘅貢獻。好感謝揾到一班嘅好朋友、好兄弟，香港 TVB、ATV、Cable TV、東方報業、晨曦足球隊、明星足球隊、南華球隊、精工球隊、傳媒嘅朋友、廣大嘅球迷觀眾，以及嚟自各國嘅朋友，今日嚟送別佢。相信佢喺另一個角度都會感到大家對佢嘅愛護。作為佢嘅愛人，我會為佢今日嘅成就感到光榮。我及溫志強嘅屋企人喺度衷心感謝大家，多謝。